日咧約咗個老友嚟到九龍灣呢度。嗱，呢個老細咧做酒席咧就好出名噶啦，做宴會啊。嗱，而家佢咧開條線喎，做乜嘢咧？就係做小菜、做晚飯嘅。今日咧佢特登約咗嚟咧，試下佢啲出品係點樣。好啦，我而家入去啦。喂，博士啊！哇，又嚟恭喜發財啊！恭喜發財啊！喂，最近聽見你真係好成功啊，開幾間都紅紅火火啊！多謝晒多哥，多謝你。我見出邊咧個大堂都坐到滿晒喎嚇，博士。個茶字啊，晚飯啊都 OK 嘅。計一計咧，你開張嗰陣時咧，我嚟過個蝦餃咧，真係冇得頂啊，有汁㗎食落去。係啊。今次繼續嚟啦，喂！哇，啲蝦好爽脆喎，師傅。係啊。喂。我哋啲蝦餃咧，每日新鮮製造，咁啊，我哋用啲蝦咧都係靚蝦嚟㗎，31、40嘅，要求嗰啲皮咧一定要薄，咁樣蒸出嚟先會透明，每一粒一定有汁嘅。咁我哋呢度咧，保證每一粒蝦餃咬落去一定有汁。仲有師傅，呢個係雜品餃係嘛？係，呢個都好特色喎。有五樣菌。邊樣菌啊？係有金菇啊、靈芝菇啊、鮑魚菇啊，同埋嗰個松茸菇。仲加啲雞肉粒落去，咁啊出面係好少見到嘅呢度。雖然係齋嘅喎，但係真係不惜工本啦，博士。係。呢啲菌都好嘅。好，喂，我見咧隻片皮鴨咧就推咗出嚟啦，燒好咗啦，不如我哋趁熱食下片皮鴨先啦。好啊好啊。來。本店烤鴨採用北京四喜填鴨，北京四喜填鴨的特點，生長週期為40至43天，肉質厚、肉質嫩的特點，採用傳統掛爐烤製而成。它的特色是色澤棗紅，肉質細膩，皮酥肉嫩，油而不膩。喂，博士，喂，真係服翻你喎，真係喎，你為咗炸嗰隻片皮鴨，話特登請個京式師傅翻嚟做喎。係啊，全部都係由嗰個北京嚟嘅。個手門都唔同喎。完全唔同，我哋廣東嘅片法唔同，所以你陣間試下我哋嘅片皮鴨嘅皮，係個皮就好化㗎。係，我見到一入嚟喺個門口度，見到有個乾燥櫃喺度啦。係，喂啊，博士啊，我哋係趁熱啦喎。好啊。嗱，呢個摸咪呢度講廣東嗰啲又唔同喎。係啊。咁啊，加啲葱到，仲要加啲醬啦。中間嗰啲咩嚟啊，博士？中間係糖嚟嘅。哦，糖嚟嘅，包住佢。喂，我唔係啊嚇。好，試下。個皮好化，好似食化皮乳豬咁樣。係啊，同廣東啲嘅食法唔同嘅。入口即化嘅。所以呢隻片皮鴨咧都好受歡迎啊！嗱，你要投資喎，整個櫃喺門口度喎，你喎。係啊。呢個醬我想問問你，係咪用翻北京個黃醬啊？呢種都係啊，北京啊。嗱，各位，如果你想食啊，正宗嘅京式片皮鴨，同我哋廣式嘅唔同咧，你真係要嚟呢度試下。嗱，佢另外一種風味係唔同嘅。其實咧，呢度係半隻喺度啫。另外一個食法咧，一陣間先開估話俾你聽。哇，博士，喂，嗰隻鴨認真抵食喎，話嗱，呢邊咧就京式片皮鴨。食完之後仲有下文魚子醬片皮鴨，上邊一個鴨片，嗰度就有塊包。係啊。上邊啊再放啲魚子醬。係啦。你睇下幾精緻，攞嚟請客夠晒體面啊！你睇下，試下先。魚子醬嘅鮮，鴨嘅脆，哇混埋一齊啊！喂，你咧就係你喂，咁樣食法我都係第一次喎。嗱，我都算為食㗎啦，係嘛？唔好客氣啦，真係要夾多嚿食下先啊！哇！喂，今日咁重手啊，博士。白葉長甘露，揾啲蛋白係嘛？係。蛋白對清雞湯，蛋白食滑食清香。係啊。啲雞湯係鮮得嚟咧，好似豆腐花又滑，又滑，哇！喂，彈牙啊，好濃啊！個火牛又長得好喎，仲有啲個拿手菜啫喎。有啊，喺入邊。哇，博士，你話食餐晏嘅啫喎，喂，你咁重手點搞啊你啊？哥叫嚟試味㗎嘛。係啊，我唔好意思啊嘛，大佬。又奧龍，喂，又鮑魚。係啊，呢個係椒鹽。南非鮑嚟嘅喎，係。紫椰菜嚟嘅喎，係盞啊，食得嘅喎，呢個係有包埋個鮑魚一齊咁食啊！啲鮑魚好鮮味。加埋個紫椰菜清爽，係嘛？好爽口，落聲啊！咁啊，流牌。哇！仲百里香啊！成條扣出嚟。哇，扣到好腍喎。係腍滑咧，食腍滑。仲有少少肥肥地好食。呢味素菜嚟啦，係嘛？有啲菇品有啲藕片，呢啲竹笙即係直情好似炒半糖五秀咁咯，係。
喂，個飯都唔使嚟咯喎！喂，點食啊？咁多嘢係咪？係啦，好食係啊！今日咧嚟到葉博士呢度咧，嗱，知道佢咧開咗幾間海日咧都紅紅火火嘅。咁啊嚟到呢度食完佢啲點心，食完佢嘅片皮鴨，食完佢幾個廚房菜，果然名不虛傳。除咗恭喜你之後咧，我就仲要恭喜你揾得到班好伙計啊！係，拜拜，恭喜發財！恭喜恭喜！恭喜恭喜！